你有冇試過用 AI 診症咧？今日咧我就會試下咧攞一個真實嘅病例輸入去 AI 入邊，跟住睇下佢出嚟個結果究竟係乜嘢。嗱，咁而家我就嘗試去輸入翻原本一個真實嘅案例先啦。我哋主要咧就睇下 AI 問緊究竟信唔信得過。嗱，我而家大概同大家講下啦，一個31歲嘅女病人啦，成日都覺得攰嘅，咁啊經期佢就唔準咯，咁然後佢子宮內膜比較偏厚啲。咁而家我哋入咗去之後咧，AI 佢會有問嘅條脷係乜嘢色，脈象係點。咁我而家都將原本嗰個情況輸入埋落去先。咁一般咧，如果個 AI 診症，如果大家試過咧，佢會不斷問你一啲問題，咁然後佢會俾一啲建議你嘅。嗱，咁而家咧，我將本身病人嗰個案例輸入咗去啦。咁佢而家就覆返我咧，呢位病人咧係呢個肝鬱腎虛氣滯血瘀，咁佢會建議一條方叫做逍遙散，係啦。咁啊，我覺得呢個答案咧就一半啦，咁啊有啲中有啲唔中啦，因為始終佢有一啲位置可能佢真係唔係太合適寫得。咁呢一度咧，嗱我哋做咗一個真實嘅案例啦，就發現 AI 咧佢比較叻嘅地方，佢會記得晒所有嘅估值嘅，而且佢唔會鬧你啦。問診嘅時候，咁由佢24小時按 call 有啲咩問題，你都可以問佢。但係有一個問題就係，我哋而家啱啱輸入嘅時候咧，望聞問切，佢就係得個問字，咁啊望唔到診啦，亦都唔可以去密診啊或者各方面。咁我咧就因為自己係中醫師，就可以係將我切脈放入去啦。咁但係大家可能就未必會咁準確放到入去啦。咁然後啦，佢亦都唔會好人性化問你一啲多餘嘅問題，例如壓力大唔大啊，或者點瞓啊，呢啲佢都唔會問你嘅。咁呢一個可能就係 AI 佢本身學唔識，咁呢個係中醫嘅一個精髓，可能佢未必完全做得到。咁咧，然後咧我就今次覺得咧，可能 AI 呢個問診咧，佢出咗我嗰個 patient 嘅答案咧，可能就係真係50%啦，係啦。咁因為我原本呢條方咧有啲類近，但係其實唔似嘅，因為呢個都係一個成功嘅案例，所以我就可以攞嚟試一試佢嗰個思路究竟係點樣睇啦。嗱，咁我哋而家簡單嚟講，其實 AI 中醫咧做參考係 OK 嘅，但係咧如果完全做一個真實嘅診斷咧係唔 work 嘅，係啦。咁咧大家留言話俾我知 AI 你有冇試過攞嚟做問診，亦都話到俾你知係有啲乜嘢病咧，下邊話俾我知啦。